上次我哋拍嘅 RX8好多人睇喎，你估唔估到？係真係估唔到個反應會咁熱烈嘅。係啊，完全出乎我哋意料之外。咁亦都因為上次條片出咗嚟，咁有朋友就介紹另外一個朋友俾我哋認識，就係擁有第一代嘅 RX7。咁就今日拍前傳喎。可以講係萬事得第一款真真正正嘅 sports car。其實日本嘅 sports car 喺70年代算係 BB 年代。青春期咧應該係青春期嘅後生仔究竟係熱血沸騰得滯啊，定係乜都唔識咧？咁今次我哋就試車講下啦。但係仲有一個故事就係擁有呢部車嘅朋友咧，居然係 keep 咗呢部車27年，由學生年代喺澳洲直接話帶翻嚟香港，一路揸。香港讓一部舊車其實係好困難，即係要咁大嘅 commitment。呢部車個保養條件十分之好。咁但係我哋仲未揸車嘅，稍後就會試噶啦。試之前例牌啦，都賣下廣告。我哋嘅 Facebook 啦 ，Facebook 裏邊嘅 Joyous Club 啦 ，Instagram 啦，仲有 YouTube 嗱 ，subscribe 晒佢 ，like 晒佢。有嘢睇，有新片睇，亦都可以傾下偈嘅。你有冇 subscribe 㗎？梗係有啦。一講到 RX7， 大家一定醒起 FC 啊、FD 啊，咁當然佢哋好犀利啦嚇。咁但係好少人提到第一代嘅 SA， 而家我身邊呢一部就係 SA 啦。如果講3代 RX7， 邊一代係最成功咧？其實係 SA 嘅，因為講銷量咧，佢喺短短7年之間，其實係賣出咗差唔多50萬部嘅。呢個總銷量係仲多過 FC 加 FD 加埋個數量嘅。咁點解會咁成功嘅咧？我諗我哋要分開幾方面去講一講啦。第一個原因咧就係萬事得嘅轉資引擎車咧開始成型啦。講緊嘅唔係 Cosmo， 係 RX3 Savannah， 因為佢將轉子真係擠落一啲量產嘅車度，而擠咗落去之後咧，又攞到唔錯嘅成績喎，包括銷量啦，同埋賽車。一講到賽車咧 ，Savannah 呢架 RX3 咧，更加係喺日本嘅賽車運動裏邊咧，贏到當年嘅長勝將軍日產嘅 GTR。因為呢樣嘢係嚇親啲日本人嘅，咁當然仲贏咗好多其他賽事啦，喺日本、喺美國都響晒朵啦。咁所以喺嗰陣時，佢哋就比較有雄心咁，覺得我哋不如做過一部真真正正嘅 sports car。但係喺當其時有好多人俾好多意見，佢哋就係覺得其實 RX3 係勁，賽車亦都威，不過可靠性真係有啲問題喎，維修亦都好貴嘅。嗱，做新引擎就係咁噶啦，即係當人人都冇嘅時候，你做啲新引擎威咗，就用家嚟講就麻煩啦。呢個亦都係當年萬事得做轉子引擎要承擔嘅風險嚟嘅。但係萬事得車廠就係有呢種可愛嘅地方，佢哋好堅持佢哋相信嘅嘢嘅，所以繼續轉子引擎，仲 crazy 到諗到不如諗下中置引擎得唔得啊？咁但係當然最終就係 turn down 咗啦，因為轉子引擎有嘅特點，體積細、重量輕、重心低，當佢擠喺車頭嘅時候，可以擠喺個前軸後邊。就係而家大家好流行所講嘅叫 front mid engine 嘅個佈局啦，就已經做到車身嘅50-50比例。何需要擠喺車尾真係做部 mid engine 嘅跑車咧？咁結果就係出咗嚟就係而家我身後呢一部 RX7 Savannah 啦。另外一個原因就係設計啦。當其時美國真係幾流行呢一類嘅 sports car 嘅，就算係2座位都係流行嘅。嗱，你而家見到呢部係4座位嘅，但係通常後邊有2個位 option。負責設計呢部車嘅設計師咧，喺廠裏邊嘅地位好崇高嘅，叫前田有三郎。咁除咗呢部車之外 ，FC 都係佢設計嘅。而佢個仔前田玉男咧，亦都係萬事得嘅設計師，仲係幾勁下嘅。我哋之前跑一部 RX8咧，總設計師就係佢啦。嗱，有唔少嘅評論都講咧，佢嘅設計係有少抄 Corvette 啊、波子啊，甚至 Lotus 嘅Elan啊。咁點都好，睇相係的而且確好似嘅。但係到真車嚟到嘅時候，再仔細睇啲位咧，我發覺架車都仲係幾有個性同埋幾靚嘅。咁好可能就係切合到美國市場對 sports car coupe 嗰種 style 嘅要求啦。單純講設計，今日睇翻個真車咧，我覺得係成功嘅，我仲覺得係幾靚添嘅。最後當然就係成架車嘅性能同埋個價錢喺當其時係好吸引嘅，就係而家所講嘅性價比好高嘅。大概$7000，但係有100匹左右嘅馬力，好似聽落好少咁。
不過唔好唔記得架車係大概1000公斤到嘅咋。仲有一樣嘢就係好關鍵嘅，傳媒喺試到呢部新車之後咧，無論係美國定歐洲嘅對佢嘅評價都相當高嘅，話佢係一部好好玩、好有 sports car 神髓嘅一部日本小跑車。0至109點幾秒喺當其時好快㗎，極速180幾亦都好快㗎。用呢一個性價比嘅元素去做好多廣告嘅，所以點解會賣得咁好啦？我就從來冇揸過呢部車，今日真係第一次，所以好開心。邀請埋龍 Sir 一齊去體驗下呢架車，我相信佢都未揸過。大家傾下呢部車喺一啲70年代一部日本嘅 sports car， 亦都可以講個日本做 sports car 係一個初生代嘅時候，其實佢哋嘅做法係點樣嘅咧？感受之餘，亦都講解少少嘢。上次我哋就揸末代轉子，今次就算係揸初代嘅轉子嚟㗎咯喎。元祖級啊呢個。元祖級12A 嘅轉子引擎。先講個引擎，你覺得點樣？兩者嘅差別，我哋都兩個揸過啊，當然。真係兩個世界啦 ！RX8 咧係經過4代車啦幾廿年去到最尾咧，佢真係個 refine 得好緊要嘅，好順滑啦嚇 ，power band 好闊啊！呢一架咧元祖級咧就完全係我哋成日睇喺啲車書裏邊見到嗰啲轉子特性啊，就係低轉咧可能真係冇乜嘅，但係一去到高轉咧，佢個力量咧嚟得好快好急，扭力嗰個曲線咧係上得好急嘅嗰個 peak 亦都係有翻咁上下高嘅咁去到尾咧越去後邊高轉咧越勇猛。反而咁樣仲有啲味道啊，會唔會？我都覺得係，即係佢3000轉以下咧，我係覺得好似平平無奇，冇乜嘢。但係就算呢部車有成30年歷史，即係你由3000轉3波一路篤油上去，佢一路飆上去4000、5000，見到少少嘅轉子嘅影子嘅，但係就冇 RX8 嗰種上得咁順咁快嗰種感覺。我諗起幾廿年前啲車咧有張貼紙寫住轉子雲啊，轉子雲啊，係啊，似乎就係呢種感覺啦。除咗引擎之外，你覺得揸起上嚟成架車俾你嘅感覺係點樣咧？呢架車好特別嘅佢個生產年份咧已經係70年代末期，甚至乎係80年代初期，但係咧。明顯地咧，你覺得佢保留咗啲60、70年代嘅美quốc車嘅動態喺度喎，硬軸式避震再加葉片彈簧啊！咁嗰啲轉彎嘅時候咧，個葉片彈簧伸縮咧，會令到嗰條軸向前向後褪噶嘛，就出現咗一啲被動轉向。係。咁係呢種咁嘅60、70年代嘅感覺咧，已經好耐冇啦。但係竟然佢70年代末期做一架車咧，佢仲會去重拾翻呢一個味道。似乎就真係好照顧嗰班老派嘅駕駛嘅人士喎。我自己揸都覺得，即係你就咁揸當然冇嘢啦。但係當你個速度一有變化，即係你加速或者收油啊，你又發覺尾，咁喐喐嘅喎，即係不停咁喐嘅喎。我相信你都覺得唔可怕嘅，但係你覺得有趣嘅咁樣，油門控制車尾就係呢種嘢啦，係嘛？係，我第一下坐落去嘅時候咧，我打咗個突。後來我諗一諗，我明白知道咩事咁再揸落去就唔驚啦因為佢冇 leaf spring 嘅，佢利用一支連桿個角度咧去推嗰條軸。但係當你個車傾側到咗極限嘅時候咧，佢個做嘅工作就做到盡晒，冇得再進一步咁樣去推你個車尾嘅。咁所以咧，如果你知道佢原來佢係一個範圍裏邊咧幫你推一推個車尾啫，你就變咗你好唔單止唔驚，你好享受呢個感覺嘅係啊。仲有就係你去啲大迴旋處，你一入嗰下係喐下，但係當佢去到某個角度嘅時候咧，佢就穩定晒㗎咯喎。即係所以你覺得原來我踩落去，佢係越踩越穩定嗰種感覺㗎，有好得意呢種感覺。我哋頭先都傾過就係話，其實係廠專登嘅，真係好刻意咁做出嚟嘅。係啊，因為呢種60、70年代嘅感覺咧，去到70年代。嗰啲車廠咧已經識得點樣去淡化佢啦。譬如我哋上一次試嗰個斯力架咧，嗰個4連桿咧，就兩前兩後咧，就係目的就為咗淡化呢個感覺嘅。所以
佢唔係冇辦法控制嘅，萬事得係特登去重新喚起呢種感覺出嚟嘅。其實淡化佢就係為咗更加多人揸得掂，係咪？係啊，冇錯。可以咁講係嘛？你係想做一架你想做嘅車賣俾啲知音人啦，定係想睇下市面上嗰啲人係需要咩車而做架車俾佢咧？呢一種係兩種嘅哲學啊，係啊，兩種嘅哲學係嘛？咁另外頭先你一嚟到咧，忍唔住一定要講呢個車尾個造型真係好特別㗎。呢架咧，我哋一眼望落去咧，就見到佢個尾轆上高係冇夜空框框嘅一塊大玻璃。Unibody 嚟講咧，個車個力咧一定係要靠個車頂去撐住個車轆㗎嘛。即係一個受力點嚟嘅嘢。冇錯啦，如果你個尾轆對上去空框框冇力咧，呢種設計咧就通常會喺正式車架裏邊先會見到。即係譬如佢嘅外形咧，其實好似60年代嗰架第二代 C2嘅 Corvette 嘅外形咧，佢可以做到咁嘅樣嘅嚇。尾轆上高係一塊三角形嘅玻璃，冇嘢支撐，因為 Corvette 係正式車架。但係你去到 Unibody 仲咁樣做法咧，似乎咧就係怪怪地啦。但係你冇理 RX-7呢個咁嘅設計咧，係影響咗成個日本車壇足10年以上。受嘅影響係包括咩嘢咧？包括 A286啦，日產嘅飛雞啦，30嘅史泰龍。你打側睇咧，其實都係呢個樣嚟嘅。咁呢個樣咧，其實我頭先講過啦。如果以 Unibody 你做呢個樣咧，係真係唔好合理嘅。但係你冇嘢撐住個尾轆嗰度，即係好似有個罩門咁。個車架係唔夠力㗎嘛，唔夠力嘅。咁點算咧？所以咧我頭先講嗰幾架車，佢全部都要用硬軸式嘅後懸掛，先至叫做勉勉強強搞得掂。其實即係將個受力點咧移翻去車底。係啦，靠個軸嘅剛性頂住。係啦。所以呢架車佢轉咗款之後，去到 FC 咧，佢就要將嗰個 B 柱向後搬，去硬翻住個尾轆，個樣唔同咗啦。好啦，而家試咗一代嘅 RX-7，呢部車有冇一啲好啟蒙嘅嘢咧？你自己覺得 RX-7咧，佢係一架由冇到有嘅啟蒙性嘅一架轉子跑車。咁所以咧，你見到佢有好多地方，譬如話技術方面咧，佢係好推崇德國嘅。所以你見到呢架車咧，譬如嗰條 B 柱啦，大家都話咧似911 SC 個 Targa。係啊，Targa似啊。佢車尾呢個動態咧，揾個油門嚟轉彎咧，亦都係好有60、70年代嘅歐洲車嘅風範。萬事得咧係好刻意咁樣咧，將佢喺歐洲車裏邊，佢認為係做得好、做得啱嘅嘢咧，係放咗喺呢個車裏邊。日本車廠如果佢喺性能方面，佢想做一架高性能嘅車咧，係非常之有參考價值嘅。其實到今日，萬事得都係成個車廠嘅品牌做出嚟嘅車咧，個特性係偏向德國嗰邊多啲。唔係一定追求最大嘅空間，佢反而係追求嗰種揸嗰種感覺。科技嘅研發同創新帶俾人嘅好處之餘，就係要有感覺，揸車要有感覺。呢個就係萬事得咧，佢一路以嚟咧貫徹住幾十年啦，嗰個風格都係咁樣嘅。頭先我自己揸咧，我覺得呢架車超過30年嘅歷史。嗱，當然佢有老化嘅跡象，但係個引擎上到5、6千轉，我其實覺得佢仲幾有力嘅，幾興奮嘅，仲有一種感覺嘅。咁當然車速唔會算好快，但係成架車令我最印象好深，我冇諗過佢係咁嘅，就係個車尾真係活躍得好緊要。即係如果你冇翻咁上下揸車經驗咧，跳落呢架車咧，落雨天更加唔好搞。
即係你識得駕馭呢種嘢，或者你識得欣賞呢種嘢咧，其實你用個油門去控制咧，係控制到嘅。但係呢個就係好高深，或者要累積好多經驗嘅駕駛技術啦。仲要個心態係要好平靜嘅。成日傳説中話用個油門嚟轉彎啊嘛。係啦，就係呢種嘢啦。呢啲咧，屋企小朋友唔好學啊，真係。唔好學，我哋都唔係好成日做得到嘅。咁所以我係有少少驚喜嘅關於呢架車。再加上成架車雖然30年，個老友 keep 得好好啊架車。到今日揸上嚟，我唔敢講話呢架車而家我哋呢一刻試究竟佢有幾多成新車嘅感覺。叫我估咧，我覺得會有8成嘅。如果係咁嘅話，當其時有呢架車係好開心。係啊，呢架車係萬事得嘅鎮山之寶旗艦級。鎮山之寶係27年真係唔短啊！真係唔好話車會壞會爛，人都變啊隨時。喺香港能夠有位老友真係可以咁樣 keep 車法，我有問過佢其實嘅心得係點咧？其實佢話唔係好多心得嘅，當然你要有時間，錯過好多嘢，你每樣嘢逐啲做。唔好積埋啲嘢嚟做，咁你就覺得唔痛苦噶啦。咁當然錢嘅嘢就唔好講啦，最重要係心機啫。能夠對一部車咁 commit 咧，真係世間少有。